嗱34題咧，咁呢題都好中意考啦。咁其實佢就考緊直線方程嘅，不過就有一條咧超級樣衰版嘅直線方程。咁因為咧個 y 就變咗 y 3次啦，個 x 就變咗做開方 x 咁樣啦。嗱，其實做法就真係同直線方程咧係完全冇分別嘅。咁我哋就希望咧揾翻呢個 equation，就再塞翻佢話 x 係36咧對應嘅 y 係乜？嗱，做法係一樣㗎。嗱，首先我計咗呢條線嘅 slope 先。嗱，呢個就係032，呢個咧就係20嚟嘅。咁所以佢哋嘅 slope 咧就 y2 減 y1 over x2 減 x1啦。咁所以咧佢哋嘅 slope 咧其實就係-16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咁我哋就揾翻呢條直線嘅方程咯。嗱，咁不過就記住啦 ，y 咧就係 y 3次，x 咧就係開方 x。咁其實做法就一樣嘅。嗱，我就揀呢點20去到做啊。好啦 ，y 3次即係 y 啦，減翻呢一點嘅 y 坐標，再 over x 咧，咁即係開方 x 啦。減翻同樣都係呢一點嘅 x 坐標就係2嚟嘅，咁呢個應該等於 slope 噶嘛，咁所以咧就係-16啦。嗱，其實呢條線嘅方程就係呢個啦 ，y 3次咧就係-16括住開方 x 減2。嗱，咁都唔使點樣執噶啦，因為呢一條式之後咧，佢又再問啊嘛，其實當 x 係36嘅時候咧，對應嘅 y 係乜？咁所以好簡單，將呢個 x 咧換咗做36，其實就做完噶啦。嗱 y 3次照抄下16開方36減2啦。咁所以咧，右邊撳咗出嚟咧，其實應該就係-64嚟嘅，咁呢個就 y 3次。咁最後將嗰個3次調過去開3次方咧，其實就會做到咧 y 其實就會係-4嚟啦。咁所以答案咧呢題就係 dot 嚟嘅。